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賴愛芝。未服用呢個肉骨湯時候咧，我好多問題嘅。我咧就有個胃啊，食飽啊，胃又唔舒服啊，好似又脹，好似又唔係脹嗰啲咁樣咯。仲有嗰個三星甘油膏，高到好緊要下嘅。我都唔知係咩嚟嘅。所以都成日叫我食膽固醇，佢又唔講我聽三星甘油膏係點樣樣。通宵講肉骨湯可以幫到咯。咁樣咧我就買嚟食咯。咁樣我咧聽緊阿叔講2個鐘頭一包，咁樣我就跟住2個鐘頭一包食晒嗰一套嘢咯。咁樣咧我就覺得幾好咯，改善我嘅胃啊，唔要脹咯，唔要有氣咁樣咯，只覺得會瘦開多少咁樣。咁樣跟住我就去睇醫生，醫生就幫我驗，佢就講賴愛芝，你食乜嘢啊？做咩你三星甘油低嘅？你以前8，你低到3啫喎！我話你食咩咁樣講咯，話我聽到好開心咯，所以我就繼續食咯。後尾驗開血翻嚟咧，我就食3次咯，肉骨湯早啊晚啊，跟住食飽又食咯。咁覺得幾好，咁我就介紹俾朋友食咯。咁而家有一個新嘅朋友，唔係佢食到好好喎，你講佢個胃啊，你個咩啊，食到佢好好咯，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又好多謝 MM 公司，好多謝肉骨湯咯，俾我食到咁好，朋友又話好，所以咧肉骨湯咧，邊個食邊個知道咯，多謝。